俾啲聲聽下先，俾啲聲聽下。係咪好耐冇我哋咁多偶像女生出嚟見大家？係咪啊？有冇掛住我哋啊？有。少咋，少少咋。夠大聲，真係少少嘅啫。好。咁今日好開心可以嚟到新港城呢度同大家進行呢一個社區音樂分享會嘅，咁就同大家再介紹多次我哋自己啦。Hello， 大家好，我哋係偶像女生一期生。咁今日呢，我哋就會帶嚟多首無論新歌啊，或者一啲經典嘅舊歌都會有嘅。咁希望呢，就大家可以聽得開心啦，同埋希望可以大家喺呢個年底就嚟到啦，咁就可以吸收感受到我哋多啲嘅正能量俾大家，咁就迎接一個開心嘅聖誕同埋新嘅一年。咁我哋第一首歌係在錯誤的宇宙尋找愛。被你吸引，讓我當初失智慧。
咁接落嚟呢一首歌咧，我哋大家都好中意嘅呢一首歌，我知應該有唔少 fans 都幾中意呢首歌，就係、一齊唱，係啊，識唱可以一齊唱。歡聽嘅夜闌人靜。好啦，跟住咧，接下來呢首歌係一首都頗新嘅歌嚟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我哋自己都好中意聽嘅一首歌。咁呢一首就係海，嚟自 Marv 嘅。觸過就望變污糟，很想變得透明。也許記得有抑壓變加密，很想有事情更高呼。很一個人的歌，演一個人的戲，就算天天在，偶爾渴望離開。最好會找到一剎嘅安靜，山丘正飛下來。最好會感到一切被祝福，水花正悠
會變改，連生命亦能改。流淚渡過了翻一個浪漫向了淚海，一些日落然後要想即刻躺着流淚陽光，有太多感慨，雲在天邊，人在這裏，心的堅強由海水記載。好唔好聽啊？好聽啊！好唔好聽啊？你識唔識唱先？好唔好聽？識唱。咁咧嚟緊咧，我哋就會帶嚟幾首嘅經典金曲送俾大家嘅。有好多可能年紀比較細嘅 fans 可能就未聽過呢一首歌啦，但係大家都可以聽一聽呢一首歌，因為裡面嘅歌詞咧，我覺得都好有意思嘅。呢首歌係咩啊？Cindy？咁第一首歌咧就係送俾大家，畫出彩虹。彩虹。情懷已淚漸滅，留在白雲中，盡不手動。就算只知我是貧窮，前面阻礙重重。